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嚟到基督教家庭服務中心活力家庭坊嘅 podcast。我哋呢集嘅 podcast 同樣獲得香港賽馬會智家樂計劃嘅全力支持嘅。大家好，我係社工李先生，我身邊有我哋嘅同事阿容姑娘 Hello，同埋我哋有整理師阿橙。 Hello，好，上一集阿橙就同你分享咗同家人溝通或者執屋嘅時候有個叫做非暴力溝通嘅4個元素喎，當中包括觀察、感受、需求同埋請求喎。大家如果有興趣聽翻呢啲元素嘅話，可以聽翻上一集嘅 podcast 啊。咁去到今集，我哋上次都提過啦，我哋今日就會講多啲。阿橙同我哋分享一下啊，家長面對小朋友都好多雜物喎，好多玩具喎嘅時候，我哋家長點可以同小朋友去溝通，令到大家唔會影響大家親子關係之餘咧，就仲可以將到間屋執到整整齊齊咧。好啦，將個時間阿橙交俾你。咁其實我覺得咧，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家長都要以身作則，即係父母一定係小朋友第一個老師嚟噶嘛。咁如果你係本身有整理嘅習慣咧，其實小朋友都好快可以喺你身上咧度學到。即係譬如你食完飯係會將啲碗碟拎去星盤抹台，或者係將啲嘢收埋，或者係個廳啲箍筍亂咗會排翻整齊。咁其實久而久之佢哋都係會有呢一個意識嘅。咁同埋我覺得咧如果係家長叫小朋友執屋嘅時候咧，其實嗰個語氣咧，即係唔好係鬧佢咯。呢件事執即係好似細個睇叮當啊，出賣年齡即係哆啦 A 夢咁啊，大雄個阿媽咧次次都係鬧住佢嚟執噶嘛。係幾時執啊咁樣啦？小丸子個阿媽都係。其實係咪所有嘅阿媽，即係其實係咪阿花師奶都係咁噶？係。其實我估所有嘅阿媽都係會鬧住嚟執啦。咁所以咧喺小朋友嘅眼中會覺得呢件事係一件好嘅事咯，差事嚟嘅呢件事。係啦，即係如果係好事，你唔會咁嘅語氣叫我做啦，或者係或者家長咧喺整理嘅時候咧怨天怨地怨人啊，哎呀，你整到咁亂啊，即係你哋啦，兩仔爺啦，你睇呢一個咧食完啲嘢啊就喺個周地花生碎啊，咁啊另一個你啲玩具又唔識收啦，又買咁多俾你啊，哎呀全家人啊得我一個執就我有命苦啦，咁啊講埋呢啲咧，咁啊小朋友聽咗會覺得，咦原來呢件即係執屋呢件事其實係一個係一個唔好嘅嘢咯。咁所以係啦，語氣啦，或者係自己嘅心情嗰方面，即係要調整下啦。咁第三咧就係要小朋友自己識得去即係唔好講執嘢啦，我哋係譬如擺翻原位啦。咁其實嗰個指令係要具體啲嘅。通常咧阿媽叫你喂執翻好啲嘢啦咁樣嘅。咁係啦，嗱呢個執翻好啲嘢呢幾個字就好虛。其實你嗰個叫我執乜嘢啦？執翻好嘅。即係嗰個意思個程度啊，打橫動翻直啊，定係執翻好啲嘢，即係可能我哋而家呢一個我哋台上面有一堆紙嘅，執翻好啲嘢，我咪堆翻埋，即係堆翻一沓咯。咁我唔知係咪合要求啦，通常都唔合要求。跟住阿媽咪再鬧咯，我叫你咁都整到叫你整好啲啦，都咁鬼咁鬼亂啊咁樣嘅。咁所以可能叫小朋友執翻好啲嘢咧，可能就話我哋要開台食飯啊！你台上面嗰啲顏色筆啊、畫簿啊，你要收翻去擺翻落個櫃度。咁呢個咪清晰好多，佢咪知道點樣做咯。係啦，咁同埋咧，有時係譬如幼兒啦，可能即係玩玩具啦，幼稚園嘅係啦。咁可能小學係咯，小學咯，初小啦，咁可能玩啲火車啊、Lego 啊，嗰啲係佢哋散收嘅嘢啦。continuous 嘅嗰件事可能係冇得停。咁但係你突然間可能食飯，喂7點食飯，假設你6點搭10先叫佢收嘢，佢實會同你拗數嘅。我玩多陣喎，未玩完喎，呢個未砌喎咁樣。咁所以你都要俾足夠嘅時間佢嘅，因為有時咧就係你叫佢收，咁佢又慢吞吞，或者就繼續玩，跟住點知真係7點啦。咁咧你又抵唔住，因為你要開飯啊嘛，冇兩行，你就掃晒佢啲嘢啦。即係你會幫佢做，即係我當
當然咧，一個大人即係你幫佢執，一定快過佢自己執啦。嗯咁但係我哋都係要放手俾小朋友做嘅，係即係唔好你佢做得慢，你又做，因為細路好醒噶嘛，即係佢慢手慢腳之後咧，佢知道你會出手咧，我日日就等你出手，我真係都唔止細路嘅，大人都係咁。咦，又有經驗分享喎，吳姑娘。唔係，好多人都係咁啦，係啊。咁所以即係要放手俾佢，同埋我覺得要俾足夠時間咯。即係你7點開飯，可能嗱，即係小朋友，可能你半個鐘前你已經係要俾定個心理準備佢啦。喂，我哋7點食飯喎，嗱，你要開始收啦，嗱，唔好再砌啦，或者嗱，你砌埋呢一個你要好搬開啦，食完飯再砌啦，咁樣啦，係啦。咁同埋咧有時還原咧。擺翻原位，可能我哋好準確咁樣，你將呢啲嘢擺翻落個櫃度，擺翻原位度。但係你嗰個原位係咪清晰先？因為好多時咧，我去上門執屋嘅時候咧，我都見家長咧都係隨手攝嘅，即係真係有陣時嗰個我都幾肯定嗰個唔係原位，係啊，即係佢嗰個位次次都會唔同嘅。咁但係如果真係冇一個固定嘅位置咧，其實小朋友好難跟㗎。嗱，有啲嘢咧，大家一定跟到就係垃圾。垃圾抌去垃圾桶，因為太清晰啦呢件事係。even 你係要有環保回收，紙還紙膠還膠，金屬還金屬，都係好清晰，連小朋友都知道應該係擺喺邊度嘅。咁但係點解垃圾又咁清晰？因為有垃圾桶咯，好明顯垃圾淨係擺垃圾桶就係擺垃圾。咁但係你其他嘢啦，哎呀一個櫃啊，呢個又攝下啲書，又攝下玩具啊，跟住咧聽嗰啲櫃有零食啦，有藥啦，保健品啦。嘢飲啦，係啊，好多嘢嘅喎。咁總之有窿就攝啦。係啦，咁所以就會令到佢其實都係嘅，即係學你話齋，即係唔單止小朋友，我諗大朋友啊，你嘅其他嘅成年嘅屋企人啦，即係跟唔到嘅，係啦。其實頭先你講到原位嗰度，其實好多時呼應翻你上一集所講咧，就其實每個人都會有啲空間啦，即係有一個地方就專屬於佢嘅。其實係咪都係延伸於呢個咁嘅概念咧？即係小朋友啲玩具個原位咪係嗰個櫃嗰度啦，所以玩完啲玩具就應該擺翻落嗰個櫃嗰度啦。冇錯啦，咁同埋咧嗰個櫃咧，即係我哋擺小朋友嘅嘢啦，例如玩具啦，我哋都唔可以擺得太滿㗎。即係可能我哋有一個兜兜擺咗佢啲玩具，咁但係咧，如果係擺到好滿，或者係要好困難，即係好似玩俄羅斯方塊先可以啱啱好個蓋先閂得到咧，大人都好難㗎。小朋友更加做唔到，即係小朋友要佢哋叫佢哋整理嘅時候，唔使要求咁高，佢哋擺翻得啱位，即係嗰個啲譬如啲積木擺翻晒落個兜度，閂得埋個蓋，其實已經好 OK。咁但係點樣好輕鬆嘅情況下，啲 Lego 可以擺晒落個兜度咧，就唔可以太滿咯。即係都係要有空間，因為佢唔係好整齊列隊咁樣擺噶嘛，我隨手抌落去啫嘛。咁呢個都係要注意嘅，係啦。咁同埋如果即係想小朋友即係養成一個習慣咧，其實可以鼓勵將收玩具都變成係遊戲嘅其中一部分咯。係啦，咁即係可能係譬如玩完啦，我哋要換另一款玩具啦。咁通常咧就喺細路咧就會即刻攞第二盒出嚟啦，嗰盒就劈埋一邊啦。跟住咧通常就阿媽啦，或者我見過咧就係啲工人姐姐就默默咁樣收嘅。咁但係咧其實都係要同小朋友講咯，真係要收翻好嗰個玩具先再攞第二個出嚟玩。咁開頭嗰幾次咧，我諗個家長都係要陪佢咁樣做嘅。即係唔好翹埋雙手啦，側邊睇收翻埋啦，咁佢覺得唔分啊嘛呢件事。係啦，因為我玩完啊嘛，咁可能就可以用一個比賽形式啦。哎呀，睇下邊個我哋鬥快睇下邊個可以擺得翻個積木落個盒度先咁樣，又扮晒嘢輸下咁樣咯。係啦，咁啊令到即係都係增加樂趣嘅咁樣。咁同埋有時就係除咗玩具之外，可能係我覺得可以全家一齊做嘅呢個就係譬如臨瞓前嗰10分鐘、15分鐘 set 一個計時器，可能係播下音樂都得嘅。之後咧就係大家咧要將今日喺屋企亂咗嘅嘢咧係要整翻好啦，全屋係啦，即係譬如有啲嘢喺地下啊，
或者係有啲食物包裝紙未去到回收啊，嗯或者係真係頭先講有啲杯喺星盤啊，未洗啊，梳化啲箍筍亂咗啊，嗯啲衫未收啊、未摺啊，其實都可以大家嗰15分鐘全家人一齊做咯，即係當人哋做咯。好融合喎咁樣。係啊，同埋即係其實呢個係唔係淨係有小朋友，可能其實好多家庭都可以一齊試下呢個。大朋友都係，係因為咧咁樣都可以令到主要負責家務嗰位家庭成員啦，未必係媽媽或者妻子嘅，但係佢哋會覺得即係佢唔係一個人咯，即係大家都都係嗰句啦，即係有時要求高或者擅長嘅人咧，都會覺得其他人做嘅嘢咧未必係合佢要求，但係起碼佢肯做啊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可以試下嘅。就算自己一個人住都可以嘅，即係臨瞓之前俾15分鐘自己整理翻自己啲環。我每日都會做㗎。係啊，等你第二朝起身嘅時候，你都會覺得煥然一新咁樣。係啦，即係咧有時我張書台啦。係日中係勁亂嘅，即係你見我而家都係一堆紙喺度啦。咁我屋企都係咁，但係我臨瞓前一定係會搭翻好。咁我第日起身咪會覺得，即係我唔會喺一個凌亂嘅環境起身咯。都係，我就算夜晚即係我自己有電腦啦，屋企我都會幫部電腦抹一抹塵。係啦，即係都。咁你喺中心有冇咁樣？冇啊。中心有啲比我更加專業嘅同事係負責係啦，幫我哋會打掃少少個台面嘅係啦。以前做嘢嗰度都有㗎，但係可能佢100個人咧用同一塊布啊，跟住我哋係呢個就另一個衞生嘅問題。咁樣咁同埋我覺得係可以即係執緊嘢嘅期間，大家都即係一個輕鬆嘅氣氛下咯。即係嗱頭先咁講啦，唔好鬧住嚟做啦，或者唔好怨氣地做啦。咁可以係播下，我覺得可以播下音樂嘅。我覺得就算譬如執食物櫃嚟講啦，執到過期嘢都唔使太過勞氣咯，係啦。食咗佢咯。係啊，其實而家普遍嘅食物過咗少少期都係食得㗎嘛。Best before 同 used by 啦，如果大家見到 used by 嘅，即係使用期限係啦，咁就真係唔建議食啦。咁但係如果係過咗 best before 咧，即係啲餅嗰啲通常都係最佳食用日期啦。即係只係佢唔最佳。即係嗱我都試過係食過期嘅杯麵同埋薯片啊，定式食麵啦，係有種油益味嘅。後尾我唔敢食，但我試過食過一個過咗期1年嘅冰皮月餅，係冇事㗎。咁啊真係誇張咗少少喎，1年就喺冰箱啊嘛。係，其實都會有喎，我屋企個冰格都會有好多呢啲過咗期半年啊，醬汁嗰啲最誇張咯。係啊，醬汁真係係啊，即係你煮一餐就用呢一樣呢隻唔知咩汁啊，跟住下次就隔好耐都唔譬如醃汁嗰啲真係用好耐。醬汁嗰啲通常係挑起條筋就煮嗰個餸，就買咗一支翻嚟用咗幾滴之後就擺咗喺雪櫃㗎啦嘛。冇錯。係啊，甜醬辣醬嗰啲咧都會成日過期嘅，但係我會照食嘅。我見佢冇發毛我就照食嘅。係啦，不過咧個雪櫃都唔係萬能嘅，即係你買咗落去咧，其實都會有機會變質啦。大家即係要注意食物安全啦。我哋唔係鼓吹大家係食過期嘅食物啦。即係當然啦，即係我哋最希望就係你真係食得到先至好買啦，就唔好造成浪費咁樣嘅。好，咁啊，今日阿橙都分享咗好多 tips，即係譬如特別家長點樣去可以身教啦、言教啦，去令到小朋友更加樂於去執拾你屋企嘅物品，亦都係令到即係成家人嗰個關係係更加融合。留呢個15分鐘呢一個黃金嘅睡前15分鐘，我覺得係好好嘅呢個，係啦，大家可以試下，唔一定要15分鐘嘅，可能5分鐘先，係啦。到5分鐘之後，可能慢慢增加10分鐘，咁甚至你話將個範圍擴大，係啦，可能本身喺客廳，跟住可能加埋其他地方咁樣，咁啊大家可以更加有一個整齊嘅屋企，係。即係可能係閒日你要平日要返工返學嘅，咁就5至10分鐘，咁但係可能咧係放假嘅時候就可以長少少。即係譬如星期5啊、星期6啊咁樣，係。咁希望咧就將咧整理係變成即係一個習慣啦，同埋一家人嘅事咯。係啦，咁就唔再係一件苦差
差啦。係啊嗯，好，我好中意好同阿橙頭先所講，即係唔好將執屋變成一個苦差啦。其實頭先阿橙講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其實其中一樣嘢就係大家一齊成家人將執屋變成唔係一個苦差啦，同埋就係一個家庭大家一家人一齊去做，開開心心去做嘅一件事咯。好。咁啊，今日多謝晒阿橙，咁啊，遲啲有機會可能再請阿橙嚟講下其他嘅主題，係啦。咁大家繼續留意你哋嗰個係啦，我哋嘅 podcast 係啦，係咁啊，我哋都會有啲小遊戲係會同大家玩翻嘅，咁大家記住留意宣傳係啦啊。，好，今日再多次多謝阿橙嚟到同我哋分享啦，多謝晒橙。好，唔 OK，該晒，唔使好拜拜拜拜。